許大同學校咧致力建構多元共融嘅學習環境啦。咁喺我哋嘅校園裏邊咧，會有不同文化背景嘅學生互相學習，彼此尊重。呢個咧正係社會和諧底下嘅縮影。我哋相信咧，培育包容共融嘅下一代咧，就係社會播下和平嘅種子。我哋喺呢一個學期之前咧，其實已經知道好開心可以能夠咧參加成長基地呢一個計劃啦。咁就諗啊，究竟安排邊一級嘅學生咧？咁當安排完學生之後啊，發現5年級係比較合適，因為我哋過往咧都有一個專題研習咧，都係俾5年級嘅學生啦，去體會下咧社區上面有啲長者，即係淨係針對長者有啲咩需要咁。咁所以我哋揀咗5年級嘅學生啦。今次咧其實係第1年參加賽馬會成長基地呢個計劃啦。個計劃主要我哋就帶領住我哋一班學生咧，睇下我哋個社區裏邊有冇一啲社群啦，我哋去關心下佢哋啦，從而睇下佢哋有冇啲好好嘅點子啊，啲新嘅創意啦，可以去幫下呢一班有需要嘅人。其實最初咧，我參與呢個計劃嘅時候咧，我好擔心嘅，我會覺得我應該要幫啲學生咧要預備好多嘢啦，因為佢哋都應該冇咩諗法啦，咁我要同佢哋去一齊要參與好多喺裏邊啦。咁但係跟住喺個過程裏邊咧，其實原來我唔係喎。就學生咧，原來佢都有好多嘅點子，佢有好多佢自己嘅諗法啦，甚至乎原來我唔使做好多嘢，佢哋會自己去話，我哋可以加啲咩落去啲元素，原來嗰啲公公婆婆係點樣嘅，因為我哋選擇咗幫助嗰個社群係我哋社區嘅長者啦，咁所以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同佢哋都一齊做得好開心嘅。作為老師第一次 pick up 呢個 project 啦，其實可能最難係唔係好知道成個 whole picture 係點樣，咁所以由8月尾啦，我哋開始上 workshop， 好似有少少拼圖啦，跟住豐盛社企又會邀請啲唔同嘅教練啦，或者唔同嘉賓嚟同同學分享，咁啊好似知多咗少少啦。咁跟住其實去到我哋真係同有一啲需要嘅人去傾下偈，咁同學其實更加掌握到個計劃係點，咁我哋又更加掌握到點樣帶佢哋去行咯。今次我哋要報告嘅主題係關心生來港，可以話與年輕婦女的服務主題。我哋會睇下佢有咩需要，跟住我哋就可以整啲儀器或者一啲 app 去幫助佢哋。如果我哋整一個易學廣東話 app 俾啲巴基斯坦同埋外國人，咁佢哋咪會學到好多廣東話咯。好似我哋細個嗰時咁樣學中文，雖然會有好似好難，但係如果多啲練習會好容易咯，變得。我一直都覺得老人呢，一般都是必須要有個人來陪伴他，來照顧他。但是呢，從這次，我覺得老人其實會合理安排自己的生活。我哋都好想學校成為一個關愛嘅成長基地啊，令到我哋其實每一個學生咧唔好淨係顧自己嘅嘢，有陣時佢哋會睇到嘅就係自己眼前啦，或者佢哋淨係專注喺佢哋一係就學業嘅成績，或者喺佢其他嘅可能係運動方面嘅其他嘅表現啦，有陣時忽略咗咧身邊好多人嘅關注啦。咁我覺得如果我哋能夠透過呢個成長基地，由5年班開始，一路將呢一份嘅同理心帶落去6年班啦，亦都向下4、3、2、1咁樣去展現出嚟啦，呢個係我最想見到嘅。我期待嘅係呢半年，佢哋真係可以將佢哋嘅產品真係做到出嚟，然之後將呢一樣嘅產品咧去俾翻受訪者去使用，讓佢哋真係可以受惠，而佢哋亦都好滿足於原來佢哋唔單止可以讀書，佢哋亦都可以服侍呢個社區，服侍咧佢哋所認識嘅長者啦，又或者係 NCS 嘅家長，亦都好希望呢個社區係即係認定我哋許大同學校係一個融入社區嘅一個嘅學習嘅群體，成為一個咧好合一嘅社群。